你知唔知道嗰塊超級霹靂無敵嘅晶片，我已經發明咗。就喺千鈞一髮嘅時候，我將佢抌咗入你個口度。你而家已經變成一個72變嘅超人，可以維護世界和平。咩話？可以維護世界和平。可以咩話？可以維護世界和平。你去邊啊？我去殲滅銀河系5大行星嘅侵略者。你呢？誒，又去邊啊？冇咁巴閉，我想翻去自殺。你聽我講埋先喎。你雖然成身都係水貨啊，但係只要有咗嗰塊晶片啫，模仿嘢就會自動啟動，到時候能源就會源源不絕。你真係可以變成其他嘢㗎喎。咁變個電飯煲得唔得啊？得，只要你想就得啦。好玩啊，教授仲細咩你自己照下鏡啦。啊！點會咁㗎？信啊嘛，想變翻人就諗下自己，教授，呢個唔係我仔係嘛？變翻圓形俾佢睇。喂，有啲咁嘅事嘅啫。喂，冇晒啊！喂，教授，喂，淨係得飯嘅咩？變啲餸出嚟得嘛？係啊！邊哎呀，衰仔啊！你變成一碌牙膏咁托慘咩？成口飯都咩晒牙搞成咁啊！冇講咁多啊，變條金條出嚟先講啊！誒，對唔住，目前智力只可以變牙膏。啊！唉，開頭唔慣就唔可以變咁多嘢噶啦。不過唔緊要喎，你唞翻一陣就可以變翻自己噶啦喎。我費咗一生嘅精力，將黃老太家庭用品大全輸咗入你個電腦入邊，跟住落嚟咧，你就可以變好多有趣嘅嘢噶啦。